Hello，大家歡迎收睇 Ring Cootie Bell，好耐冇見大家啦，因為呢排忙於我嘅 Instagram 嘅創作 Reels 啦，跟住紋身啦，跟住之後仲有我另外 side business 嘅 business account，唔知大家有冇 follow 晒啦？有 Cootie Babe，跟住之後 Cootie Babe Tattoo，跟住仲有 Cootie Chapter 咁樣嘅，希望大家有 follow 晒我嘅IG， 跟住之後就可以睇下我近排做緊啲咩。如果太掛住我或者我啲片未上嘅話，都可以睇。今日咧分享咧，我咧喺呢一個，我呢排好中意瑪莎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瑪莎咧？其實佢咧呢一排咧出啲，唔係呢一排，近半年佢嘅衫，無論係衫鞋袋都係好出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想分享我咧呢排係不斷用嘅兩個袋，就係兩個嘅 Pico Tin 啊，全黑色 all black 嘅款，咁佢又唔係金扣，又唔係成，佢係 all black 嘅扣啦。跟住之後呢一個係雞翼，另外仲有我一陣間拎出街嘅大嘅 Pico Tin 綠色嘅袋。點解我中意佢咧？其實我仲有 Birkin 啊、Kelly 啊咁樣嗰啲，但係我都係成日用佢哋，因為實在太方便。同埋咧，唔知點解我而家好似唔係咁慣孭上磅，係慣咗咧就咁拎住就行，跟住乜叉都擺晒入去咁樣嘅。其實我自己都物色緊其他顏色，會唔會太過分咧？其實好似係咪仲有一個中間 size 㗎？呢個係細啲。呢個係咪最大啊？我唔係咁知嗰啲 size 嚇，大家如果知道咧就可以話俾我聽，俾大家睇下我個袋咧裝咗啲乜嘢啦，咁鬼大。咁咧首先咧有一部新買嘅 GoPro 啦，咁啊彩色嘅，好方便，好細。唉，其實我都係中意買電子產品，我之前先買完嗰部大嘅 GoPro 嘅，大嘅可以寫嘢嘅筆記，跟住又覺得唉死啦，啲袋好似太細咯，擺唔到，跟住之後又買咗一部黐巾。好，跟住有一個成日陪住我嘅黑色 Chanel 銀包，咁佢個 CC logo 係比較特別嘅，用咗白色嘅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呢一個大家都知㗎啦，呢個型我唔知而家要幾多錢。咁仲有我最中意嘅電話座，咁咧佢係可以咁樣黐住部電話，我嚟食飯嘅時候咧睇劇啊，或者可能影相啊，跟住佢係多功效嘅，佢仲可以係咁樣。跟住唔知點樣勾住，咁就可以令到咧你拍嘢嘅時候有唔同角度。呢個係超級 highly recommend 嘅一個電話座。其實我已經有買咗一個黑色，又買咗個藍色。其實我嚟襯翻呢部電話，好變態，真係好正。咁佢呢一個叫做 MOFT 嘅牌子，大家可以喺 HKTV Model 有得買，好似200幾蚊。佢嗰個吸力咧係超勁。咁一個透明嘅 Muji 嘅膠袋，裏面有咩？我個住戶證，因為係好中意打 pickleball，跟住佢可能落去做少少 gym 啊，其實都係懶人運動，點都要做少少。咁啊，兩包餐前飲嘅膳食纖維嘅茶，可以令到我快啲飽，唔好食咁多嘢。另外有個盒仔都係 Muji 買嘅盒仔，咁裡面有吸油丸，跟住之後有消脂水嘅綠茶丸，咁啊綠茶丸我就溝水飲啊，同埋溝齋啡係好好功效嘅。咁啊吸油丸一定要食啦，餐前要食2至3粒。咁咧你咧其實咧有一次個朋友話去日本旅行啦，咁啊同老公同埋啲 friend 咧去咗食拉麵，咁碗拉麵係油到不得之了，但係我 friend 食完吸油丸之後係冇事。點解有咩事咧？就係佢老公同埋佢朋友咧屙到 PK， 但係佢係完全冇事。自此嗰次之後，佢老公肯食吸油丸。佢除咗吸油之外咧，仲可以幫你控制血糖，同埋中意飲酒嘅朋友咧都係好啱嘅，即係澱粉質嘅朋友咧食呢個就啱啦。AirPod 啦，冇乜特別啦。我最愛嘅 Canmake 補妝粉盒仔，超級 mini 仔。咁另外仲有 Chanel 嘅唇彩啊，係咪好深色啊？今日而家搽緊呢一隻色，我一時就用呢隻，一時都係用 Maybelline 嘅啦，一定係用過咁多最好嘅佢。我最愛嘅泰國薄荷油。舒服啊！佢後面嗰支油咧，真係咧萬用㗎咧。譬如你俾蚊咬，跟住之後突然間可能氣管敏感啊，搽喺個喉嚨啊；俾蚊咬又搽啊，皮膚敏感又搽佢啊。咁另外仲有一副黑色嘅 Prada 太陽眼鏡，
我喺香港買貴好多，原來跟住我妹會同我講，原來喺韓國或者日本買咧係平成1000蚊，跟住我係之後先知灰咗。另外仲有一個 Prada 嘅袋仔，裡面擺咗咩咧？就係可以幫你咧 check 你嘅身體幫你 check 下身體嘅指數嘅。我諗幾秒咧就已經可以幫你 check 到啦，唔使抽血，已經知道你身體咧裡面咧個發炎指數係幾多，同埋佢可以幫你 check 到你究竟食緊嘅濕票紋有冇效，跟住另外又可以睇到你今日，譬如今日我好似唔係咁舒服，咁咪 check 下咯。哇，咁低分嘅，咁我可能要食翻多少濕票紋去補充，或者真係要正視下自己嘅健康問題啦。呢個係必須要，因為我好中意幫朋友度。所以永遠都係會帶出街。你見到我想度嘅時候，同我講：喂 Cody，我想度下自己幾多分。咦，冇啦，咁快嘅，冇晒啦。原來咧，我咧呢一排喺馬莎咧買咗個咩袋咧，就係藤袋，係咪藤織袋啊？好靚啊！呢個袋，呢個袋咧其實咧都有啲長嘅條帶，咁咧就可以咁樣孭，係咪好靚？靚到癲咗喎！呢個佢咧有一個金色嘅扣，好似我記得好似500幾蚊。咁佢裡面仲有一個內膽嘅一個帆布袋喺入邊，俾你咧擺啲垃圾嘢。咁咧就可以分開，咁唔使成個袋咧太大咧，空蕩蕩咁樣俾你用。好似500幾蚊，跟住佢仲有啲袋係勁靚咯，跟住啲鞋係都500幾，唔平，唔係話好平嘅馬莎啊嘛，因為，但係咧佢係真係有型咗好多。咁我嗰日行中環馬莎嘅時候，見到一個都幾有型嘅 stylist 咧喺度，即係可能 decorate 啲櫥窗啊、成啊咁都襯得好靚。你睇下，大家500幾蚊啊，快啲去買，係勁啱夏天。同埋我想話咧，呢一隻嘅藤織袋咧，其實咧佢可以襯任何嘅顏色嘅衫啦，譬如黑色啊或者彩色啊，跟住可能連身裙啊都好啱嘅，係超正咯！大家咧真係咧去下中環嘅馬莎去睇下，行下街。嚟緊咧我都會咧拍一條片係講下我嘅剩翻屋企剩翻嘅 Chanel 袋，究竟仲有邊幾個？多謝收睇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個 vlog 好短啊，但係我真係好想分享啊！拜拜。